喂，早晨，又嚟到差唔多4點鐘呢個時間啦，咁啊得手少少就做個直播啦，係啦，因為啱啱啲菇仔嘢到啊，咁啊順便就帶大家睇下菇仔嘢嘅新鮮程度去到邊度，好冇？嚟啦，即刻去！就係咩咧？就係佢哋啦，又係魚仔啊！冇望到個身啊！哇，黐線啊，反晒光啊個身！呀，呢啲就喜彩啊！呢個位就叫喜彩啦，踎鐵啊，踎鐵嘅顏色好靚，超級靚，全部都係咁啊！起晒幻彩，係啦。咁啊，今日啦，嗱一翻嚟唔使諗噶啦，即刻抽起咗。咁啊，唔係抽起好多嘅，抽起少少啫。始終禮拜一啊嘛，係咪？係啦。咁禮拜一咁啊，抽起少少啦。咁啊，攞翻嚟公司俾大家去試下。呢啲咧啊，摸啲鹽落去，鹹煎啊，煎咗佢啊，又或者氣炸鍋炸咗佢啊。甚至乎咧，攞啲麵豉麵醬去蒸咧，都係非常之好食。望下啲彩誇張到靚到，好誇張。我執起咗個啦，呢個已經係啦。OK， 咁另一個係咩咧？嚟啦！即刻要收埋啊！唔收埋搞唔掂啊！唔收埋就冇埋啊！哇！你睇下隻眼，你睇佢個 body， 2條啊，菇仔2條，收埋條先。我呢條先先，哇！呢條大條嘅，呢條係大條嘅。你睇下個背脊起彩起到。哇！呢條2條5斤幾，菇仔大英倉，好靚！嗰隻眼你睇下，靚到揼聲，好誇張啊！好誇張，係啦。呢2條魚就係今日攞翻公司噶啦，咁啊呢啲就啱啱到嘅菇仔嘢啊嘛，咁啊即刻話俾大家聽先啦，係啦，咁啊頭先嗰個魚仔咧就攞咗少少翻公司嘅啫，唔係好多，因為今日都唔係太多嘢，都係啲養水嘢比較多，咁啊啱啱完咗起風啦，咁啊第一浸翻嚟嘅海嘢咧就唔算太過企理，咁啊所以都唔係攞太多翻嚟俾大家。咁啊，但係今日繼續嚟啊，打橫行嗰2公婆，我見大家都好開心啊，都食得好開心。咁啊，呢個都係我哋嘅目的啦，係啦，都係希望大家開心啦。等下家姐做個招呼，早晨啊！嗱，嗰2條英倉咧，就係一家姐留俾大家嘅。咁啊，呢啲去到咁大英倉咧，唔使諗噶啦，都係2餐3餐基本噶啦。又或者好似睇下我有冇時間，唔知有冇時間晏啲。有時間嘅話，好似之前咁樣咯，幫大家起肉咯，係啦，起肉過嚟打邊爐啊，過嚟炒啊。我哋有幾個客咧，有2個客啊，好錫啲小朋友，就係英倉起肉咧，我嚟做手指魚啊，好識食啊！呢啲小朋友真係幸福啊！而家係啦，咁啊今日啦有我會再攞馬友翻公司嘅，係啦馬友，因為嗱本身啦，因為起風啊嘛，係咪？起風咧咁咧就冇啲船過唔到嚟啊，咁啊所以咧，琴日咧就翻咗啲飛機，用飛機翻嚟。
啲箱係啦。呢個唔該俾呢個都係。呢啲就飛機翻嚟啊！呢啲係啊，即係我哋都會不惜工本嘅。我啲係21係嘛？17。呢啲係飛機翻嚟嘅馬友，好精靈。嗰啲啊，幾多錢啊？琴日朝起堂就琴日晏晝機寄，跟住就到香港。咁啊，呢啲就係少咗18條咯，中金啊？中金了，中金啊，中金。啊，咁啊，今日會攞啲馬友翻嚟俾大家嘅，係啊，馬友係啦，咁啊同步啦，寄馬友翻嚟，咁啊同步寄埋啲一夜乾翻嚟，所以咧今日都會有一夜乾啊，咁啊食咩咧就要自己去揾阿妹落 order 啦，係啦，咁啊馬友同一夜乾呢啲都係膽嚟㗎啦，而家真係膽啊，因為天氣涼啲嘅話咧，啲馬友就肥啲嘅。馬友肥啲，咁啊應該係而家10月尾，應該11月到啦，11月到就開始有本地馬友啦，即係姑仔啊，係啦，香港嘅本地馬友，11月啦，總之南水北下，十零都得噶啦，10零啦，北水南下。北水南下啦，即係開始凍啦，跟住就溫凍啲咧，天氣凍啲咧，係啦，一北水南下咧，咁啲香港啲本地馬友咧就開始肥啦。咁啊，過多應該大半個月到啦，開始就啲姑仔啲本地馬友就開始嚟了喎。咁啊，到時再話俾大家聽點解？即係啲馬友叫做靚啦，係啦，或者乜嘢馬友，或者我哋點樣稱呼嗰啲馬友？喂，馬友起金身喎，係嘛？起黃喎，好靚喎咁樣。咁啊，到時同大家分享下乜嘢嘅本地馬友係會唔同嘅水域啊，都會有唔同嘅表現，好冇？咁啊，下次同大家講，因為而家同大家做嘢先。好啦，咁啊，再見啦，拜拜。係啊，得啦。OK，得啦，唔該。